呢個朱砂我好中意嘅，好中意。係咯。其實佢又唔係紅色，但係佢又唔係啡色。總之係啡紅色襯出嚟個效果係超 grand，跟住佢仲會襯咗啲金色嘅。係呢個係我哋嘅包設計師設計啊嚇，名設計師。名設計師。咁佢咧本身呢一個咧就細條啦，咁亦都係我都會覺得幾啱媽媽嗰類咁樣戴嘅。朱砂小火粒天然手鏈，圓形嘅呢個係圓形嘅，哇呢條靚！佢朱砂咧係性寒嘅，咁佢有呢一個幫助去叫做清除呢個體內嘅毒素啦，咁同埋佢安撫心神啦。咁如果譬如我當個心成日翳住啊，會覺得成日都好似噏住唔舒服啊，成日瞓得唔好，壓力大啊，大啦，多夢啊，俾仔女成日親啦。啱啱嗰條咧係手圍係15 cm，豬約係4.4至到4.2 mm 啊，係好細粒㗎豬。嘉嘉話朱砂辟邪喎，嗱有幾條朱砂嘅今日？係啊，今日3條。咦係喎，係啊，而家手上呢條係 J8啊，J8手圍係15 cm，豬嘅大細係4至到4.2 mm 啊。戴上去。嗱呢一個係朱砂嘅小火粒天然手鏈啊，橢圓形嘅，係啦呢條係 J9，呢個係 J。呢條係 J9。J9就係呢邊呢條。J9嗰粒金锭咧係菱形嘅，嗰粒金锭係菱形㗎，長度 size 係一樣嘅。咁佢都係朱砂嘅小火粒，但係佢配嗰個金粒咧就係唔同樣嘅。係啦，純粹係嗰個配色唔同，咁睇下你中意邊一個感覺。係啦，J8就係嗰個金咧就磨砂咁嘅，J9嗰個咧就菱形嘅。係啦。係啦。